大家好，今日帶大家咧就去照鏡潭啊！咁照鏡潭呢個係一個鬧鬼嘅聖地嚟嘅，咁啊就喺烏蛟騰咧同埋新娘潭中間，咁啊相距咧大概行山嚟計嘅話就大概1公里都唔夠，咁啊先去啲芳徑啦，跟住去到照鏡潭啦，跟住沿住新娘潭自然教育徑出翻去新娘潭作結咧，咁就係今日嘅路線啦。咁啊呢個咧就照鏡潭啊。咁啊，照鏡潭咧，其實咧之前都有個鬼故嘅，就係話個新娘出嫁啦。咁但係咧，我陣間再去睇一睇。個烏蛟騰搭巴士咧，就係去到由大埔墟貨一站咧，搭275R 去烏蛟騰巴士站，沿住後邊個涼亭一直瀡落去啊。咁跟住之後咧，喺呢度瀡咗落去之後咧，就喺前邊嗰個路口就轉右行咧就 OK 噶啦。咁跟住之後咧，轉右行咧，我哋咧一路喺呢條路嗰度咧，就係一路喺望住右手邊咧有條小路嘅，跟住我哋就第一時間要揾咗條小路先。咁呢條小路咧就係通往照鏡潭個潭頂嘅路線嘅。咁啊，同埋咧呢條路線咧，如果咧當日或者之前嗰幾日咧落過大雨，就千祈唔好嚟，因為呢度咧嗰個潭咧亦都係會比較上大水少少嘅話咧，咁就會造成第二次嘅鬼故啦。咁啊，相傳咧就係因為呢度咧古時咧一位新娘咧出嫁嘅時候咧，因為有位樵夫咧就係失足跌倒咧，就導致佢跌咗入去潭入邊，跟住之後咧。嗰個新娘咧，就因為呢嗰啲鬼魂咧，就會出現喺個照鏡潭側邊，就對住個潭梳洗同埋照鏡，咁啊，所以有個咁嘅名嘅。咁我哋咧就係以一個潭頂啦，咁我哋就今日咧就唔係好大水，咁我哋可以咧就繼續向前行，望一望嗰個潭頂先嘅。啊，你見到都唔係好大水嘅啫。咁呢個潭頂咧，我用幾秒鐘望一望，我費事我自己跌埋落去拍片啫，唔使攞命搏嘅。咁呢個潭頂望一望，係啦，好高嘅。好啦，咁我哋咧喺啲望完呢個位嘅時候咧，左邊咧其實係一條小路嘅，咁我哋咧就沿住呢條小路先上少少，跟住之後咧就橫移之後就再落咧，跟住就會落得到去嗰個嘅照鏡潭噶啦。咁呢條路咧都係唔係好長啦，頭先所講啦，我哋由烏蛟騰行到過嚟咧都係1K 嘅啫。咁所以咧呢度咧我都會一刀不剪咁樣咧，就俾大家睇翻晒成條路嘅。咁呢條路咧，亦都係比較上面係清晰少少，唔算話係好多睇唔到嘅路。你沿住一啲之前人行過嘅路咧，就 OK 噶啦。咁頭先咧，我哋會睇翻個字幕上面啦，咁轉左轉右啦。咁其實咧都可以望一望嘅。咁你睇得到咧，其實咧條路都係好清晰嘅。嗱，上到咁上下之後咧，我哋咧就會要落啊，因為咧始終我哋由個照鏡潭個潭頂要落到個潭底咧，咁亦都係要落相當之咁多嘅。咁呢條路線咧，呢個位置咧，我都 suggest 翻大家戴翻對手套，因為啲大樹咧，粗壯嘅樹咧就唔多嘅，多數咧都係啲灌木啊，或者係啲弱少少嘅樹枝。咁如果 in case 你跣咗落去附近嘅話咧，咁你都有對手套捉一捉，而唔係好似個新娘咁樣跌咗落個潭底就係死鬼咗嘅。咁喺呢度咧，咁其實呢條路咧，我覺得個斜度咧都係成60-70度嘅，咁所以咧都係比較上直少少啦。咁大家咧行嘅時候咧就要小心少少。咁頭先所講啦，我哋係響大埔墟貨一站咧就搭咗架275R 嘅巴士嚟啦。咁呢架巴士咧就星期一至六咧係唔開嘅，淨係得星期日及公眾假期先開嘅。咁所以嚟嘅時候咧就要睇清楚班次。如果你走嘅時候咧喺新娘潭路嘅時候走嘅話咧，都係要睇清楚班次嘅。咁都係搭翻275R 去翻大埔墟貨一站而離開嘅。咁呢條路咧，咁所頭先所講啦，我係一刀都不剪咁樣剪梳翻晒出嚟啦。咁所以咧，你見得到咧，其實呢段路咧，初頭咧係比較上面係光少少嘅，即係唔會話係好多樹喺上面遮住嘅。去到末端嘅時候咧，咁其實就會比較上面多少少樹啦。咁呢條路咧，如果咧落咗雨咧，呢個位係比較上跣少少嘅。咁所以咧就真係戴多對手套穩陣少少啦。咁亦都話有咩踢 lift 可言咧，就唔需要話好多踢 lift 嘅。咁你因為一落巴士向後行咧，幾分鐘就到噶啦。咁所以咧，你係最體力最充沛嘅時候咧，而行呢度嘅。
咁況且啦，呢條路咧，所以講啦，話1K 啫嘛，你可以咧連水都唔帶過嚟嘅啫。1K 你行得幾耐啊？我頂盡你咪行半個鐘，係咪先？行半個鐘嘅話咧，你都係好快脆，唔使飲水都 OK 嘅。咁而呢個照鏡潭咧，咁據聞咧就有個新娘咧就喺度梳洗同埋照鏡而出名啊。咁咧你都落到去嗰個潭底咧，亦都可以嘗試可以用影下相啊。咁我見到咧都有人放航拍機嘅。咁我就冇用咁多啦，咁我都係純粹係行山介紹啲路線嘅時候咧，影俾大家睇咧，都係影住行山嘅路線啫。咁啊，奈何咧嗰度咧就因為都多少少人，同埋咧有小朋友啊，咁所以咧我都會係咧好快脆就 skip 過咗嗰個潭底啊。咁我冇計嘅，因為YouTube 咧有啲嘅規例咧，跟住影到太多小朋友咧，咁就唔係咁好，所以咧我就唯有要剪晒嗰啲有小朋友嘅樣啊，係啦。咁啊，又或者可能嗰啲唔係真正嘅小朋友啦，嗰啲係鬼魂啦，嗱我唔知啊，咁啊唔緊要，我總之我剪咗噶啦。咁啊陣間咧就係、我哋咧就係、沿住呢條頭先所講啦，山徑咧就落翻去嗰度咧就係、叫做新娘潭嘅官方山徑嚟嘅。咁呢條官方山徑咧，亦都可以喺行山遠足 App 嗰度揾得到。咁呢條路咧就係官方山徑嘅，叫做照鏡潭嘅官方山徑。呢個位就照鏡潭啦，有埋個塊牌嘅。跟住之後咧，嗱呢個就照鏡潭由上至下，大水嘅時候就可以好恐怖啦。咁我行完嘅時候咧，咁當然啦就唔係話沿路嚟沿路走啦，因為咧我哋咧就係去翻新娘潭咧，就會比較上面易走好多啊。相對於頭先嗰條路咧，山徑咧、方徑咧，呢條咧就易行好多，因為啲官方山徑啦。咁出翻去咧，陣間咧就會去翻自然教育徑嘅話咧，就更加易行啦。咁自然教育徑啦，咁就係啲路咧都係石路嚟嘅，咁就亦都係相當之清晰啦。而行到呢條自然教育徑咧，你亦都會可能見得到啲牌咧，指示咧就係寫住新娘潭嘅。咁而新娘潭咧，亦都係一個潭嚟嘅。咁個新娘潭咧，你亦都可以喺個潭嗰度影相。呢塊咧就係新娘潭嗰塊路牌啦。跟住之後咧，我哋就繼續向前行啦。咁啊，呢啲其實都係 reverse 咁樣行嘅啫。咁但係落河我哋唔需要落，我哋咧就出翻去新娘潭路啦。咁你沿住呢度嘅自然教育徑咧，過呢條橋，呢條橋咧就其實咧就係嗰個嘅新娘潭嗰個潭嚟嘅。咁啲人喺度影相，咁啊，但係咧我就費事爬落去啦。咁啊，呢度望一望就算啦。跟住呢，我哋沿住翻呢條路咧，就上翻去新娘潭路啊。咁我哋都係走嘅時候咧，都係搭翻去275R 路咧，就出翻去啦。咁因為咧275R 路咧，都個班次亦都係比較上疏落少少啦。咁 even 你星期日及公眾假期，你都比較疏落嘅。咁都 suggest 大家咧，就開翻嗰個九巴 Apps 咧，就係睇清楚幾耐有車咧，先至行去個巴士站。如果唔係嘅話，咪周圍行下影下相咯。如果唔係就餵蚊噶啦。所以呢條片嘅朋友記得俾個 like share 俾朋友，有乜嘅 comment 嘅話咧就留言俾我啦。咁啊最後啦，咁我就望翻啦，就係左手邊咧，其實咧就有個涼亭嘅，嗰邊咧就巴士站啦，係咁先啦，拜拜。